掂啦嘛？我試下先啊，得。好，上好。咁啊，PowerPoint搞掂啦。咁啊，到啲咁啊，好嘅。咁啊，今日嘅繼續，今日係呢個聖靈系列嘅最尾一堂啦。最尾一堂咁就係聖靈係最尾一堂啦。咁喺當中就今日嘅題目就係屬靈嘅更新。咁喺羅馬書12章1到2節啦，咁樣所以咧希望喺呢個結束當中，我哋更加透過頭嗰兩堂，你更加認識聖靈，我哋點樣同聖靈一齊去配搭各樣時候呢、個唔係一個科幻嘅描述，係聖經真實聖靈係神，係我哋心裏邊嘅神。咁所以係好緊要，而且係同我哋有個相當之親密嘅關係嘅。OK， 咁喺開始之前，我哋先做個祈禱嚇。天父，我哋感謝你今日嘅帶領，感謝今日喺即係呢堂聖靈嘅系列嘅最後一堂嘅時候，求主與我哋同在，求主聖靈與我哋同在，整個會堂當中，俾我哋都感受到主你打開我哋嘅耳朵，俾我哋真係能夠聆聽，知道。主啊，你係嗰位真係又真嘅神，喺我哋嘅生命中一路咁陪伴住我，一路同我哋一齊。求主喺今日嘅過程當中，俾我哋都領略到，俾我哋光照我哋。我哋感謝你，奉主耶穌基督名求，阿門。咁我哋首先睇下呢隻蝴蝶啦。呢隻蝴蝶係咪好靚啊？好靚啦，好嘛？咁喺蝴蝶嘅生長過程，你又知唔知係點樣咧？有邊個好好研究下呢啲咁嘅生物咁樣，又唔知啊？冇蟲跟住好，大家其實都呢個都相當之普遍嘅我哋常識都應該知啊。咁應該咧，蝴蝶嘅成長係必須要經過主要4個階段，就係呢4個階段啦。咁有啲人講得好啱啦。咁首先係要咩啊？要排卵啦。咁然後咧。之後就將佢孵化成為幼蟲，跟住咧就變咗個蛹啦，然後即係跟住然後咧最尾就成為呢個蝴蝶。咁喺個過程當中係要不斷嘅變化嘅。咁同樣一個人信咗耶穌之後，唔理你有幾大年紀，唔理你信主有幾耐，我哋嘅生命都係必須要有更新改變。因為生命嘅更新改變係一個真正信主嘅人嘅一個好大嘅證明嚟嘅。咁到底有乜嘢我哋需要被更新嘅呢？咁到底又要點樣被更新呢？咁保羅喺今日嘅經文話俾我哋知道，今日所講嘅經文呢，就頭先我哋都讀過一大段嘅經文。其實唔係一大段啦，兩節嘅其實就應該係一個好熟悉嘅經文嚟嘅。咁呢段經文雖然得2節，但係俾我哋睇到嘅內容係好豐富，教導裏邊相當之真係俾我哋更加可以明白主嘅意思嚇。咁我哋就今日用呢2段嘅經文，羅馬2節嘅經文，羅馬書12章1至2節。咁當我哋頭先讀完之後，我唔知你有冇發覺？呢段經文係有2個非常重要嘅字，係咩啊？更新。係啦，大家都係更新啊！更新咧係一個動詞嚟嘅，咁而個新嗰啲嘅字咧又係一個形容詞喎，啱唔啱啊？新呢個字咧喺原文希臘文裏邊係用咗2樣嘢嚟衡量新嘅定義。咁第一樣嘢嚟衡量咧，就係用時間嚟衡量你用時間嚟衡量新同埋舊，就好似當你點你買部新車嗰陣時候買嗰陣時係全新嘅，但當你揸咗呢部車一段時間之後咧，就會成為一部咩舊車啦，係嘛？咁一落地其實已經唔值錢㗎啦，咁成為一個舊車。咁但係其實要經過幾耐時間先至從新變為舊咧？咁喺希臘嘅原文咧就並冇一定嘅標準嘅。咁但係我哋中國人就好得意喎，中國人我哋睇點啊？我哋有時候咧，當一個女人結婚嘅時候，嗰一日我哋叫佢做咩啊？新娘。新娘
跟住隔咗一日，我哋又叫佢做咩啊？叫做老婆啊嘛，係嘛？咁啊變咗咧隔一日啫喎，咁由新變老喎，咁令到我哋好似覺得我哋新舊不分咁樣。咁而第二個新嘅定義咧，就係從質素嗰度嚟衡量嘅。咁意思即係，就算有一樣嘢係舊嘅但係呢樣嘢最後咧都可以變成新嘅。就好似呢度點啊？呢度有一間舊屋咁樣本來係1950幾年起嘅，咁喺當時但係當你將呢間屋從當時嘅情形好舊啦，已經變咗。咁屋裏邊嘅你喺將屋裏邊嘅裏邊同埋外面咧都裝修好咗之後咧，就好似新嘅一樣。咁而今日嘅經文裏邊嘅更新就係用呢個質素呢個概念。亦即係話，如果將呢個概念加喺一個人嘅身上，我哋本來係舊人嚟嘅，我哋本來係罪人嚟嘅，但係因為有一件事發生喺我哋嘅生命當中，而令到我哋變為一個新嘅人。而呢一件事就係當我哋接受咗神，而神進入咗我哋嘅生命，而因為有聖靈喺我哋裏邊做緊重新嘅工作，令到我哋變成為一個新嘅人。有啲人信咗耶穌之後，雖然身份地位係改變咗，被稱為基督徒，亦都被稱為神嘅兒女，但係佢哋嘅生命可能並冇點樣變過。就好似如果你有一個國王領養咗你嘅時候，你嘅地位就變成咩啊？你嘅地位變成王子同埋公主，但係你仍然需要不斷被去受呢個訓練，受呢個栽培去改變嘅，然後你先至可以真正活得出似一個王子同埋公主。而我哋信咗耶穌之後，亦都係一樣。我哋喺地位上已經係一個基督徒，但係我哋仍然要不斷嘅被聖靈更新，咁樣先至能夠活出基督徒嘅生命。咁到底基督徒有乜嘢喺屬靈上係需要被更新嘅呢？剛才我哋所讀嘅經文，保羅話俾我哋知道，喺屬靈上需要有兩樣嘅更新。第一樣，我哋需要有委身嘅更新。等我哋睇下保羅點樣講下。保羅呢度第一節佢話：所以弟兄們，我以神嘅慈悲勸你們，將身體獻上。嗱，將身體獻上，其實呢節經文嘅意思係委身。而且係向神委身。咁乜嘢係向神委身呢？向神委身不單止係真心嘅委身，而且仲係一生嘅委身。而委身呢兩個字對大部分人嚟講呢，就係非常之陌生嘅，因為有啲人喺佢哋嘅婚姻嗰度冇委身，喺佢嘅家庭裏邊亦都冇委身，喺工作上冇委身，連對神亦都冇委身。而今日有好多基督徒亦都唔識點樣去委身，因為佢哋根本唔明白乜嘢係委身。根據一啲嘅統計嘅數字，話俾我哋知道喺世界各地嘅教會都有一個同一嘅現象，係咩呢？就係喺教會裏邊，通常只有20%嘅人願意參加教會嘅事工。但係佢哋要負責嘅呢，就係教會80%嘅工作。點解會出現啲咁嘅現象呢？就係因為同委身有關。仲有好多教會都會記錄低佢哋咁多年嚟佢哋啲人加入教會受洗嘅人數。而教會受洗嘅人數呢，可能會有幾百人，但係嚟崇拜嘅呢，只係剩翻幾十人。我諗每間教會都有發生咁嘅情況，嚟參加祈禱會嘅人數咧更加少得可憐。點解啊？如果我哋要明白嘅原因，我哋要知道有兩個詞語嘅分別，而呢兩個詞語咧就係決定同埋委身。佢哋睇起上嚟嘅意思好似差唔多咁樣係嘛？但係其實係完全唔同嘅。點解我哋剛才睇到嗰啲好失望嘅統計數字？係因為好多人只係做決定，但係並冇委身。佢哋以為做咗決定就係委身，但係好似有一對
男女咁樣嚇，一個男仔一個女仔，佢哋決定結婚嘅。但係如果佢哋冇彼此委身嘅時候，最後嘅結果都可能只係離婚。所以做決定之前，我需要明白乜嘢係委身。信耶穌亦都係一樣。好多人以為只需要做一個決志祈禱，佢哋就冇明白到信耶穌其實係要跟隨基督，要向神委身。我之前帶過唔少人信主，每次喺決志之前，我都同佢哋解釋清楚。我話如果你係真心誠意要做基督徒嘅時候，當你信咗之後，起碼你係應該要開始返教會聚會敬拜神，同埋要接受門徒訓練，去學習點跟隨耶穌。喺上一堂我亦都喺個受浸班，亦都同弟兄姊妹提過呢件事，係非常之重要對一個教會嚟講。如果佢哋聽完之後仍然願意嘅去做基督徒，咁呢啲人我睇過，我亦都親力去做一個測驗，我睇到有分別嘅。呢啲人如果願意去仍然去做，仍然委身嘅時候，絕大部分佢哋都會留喺教會，去熱心追求同埋委身侍奉。而嗰啲根本冇諗到要委身基督嘅，好快就會半途而廢。當耶穌喺地上傳道嘅嗰段日子裏邊，亦都好多人嚟跟隨耶穌，佢哋決定跟隨耶穌。耶穌係有好多門徒，佢有好多人跟住佢，跟出去今日咁樣。但係最尾，當耶穌釘十字架嘅時候，跟隨佢嘅人絕大部分都已經走晒啦，各散東西啦，只係剩翻好少人。點解啊？因為決定嘅人多，委身嘅人少。而我哋今日係一個決定嘅人啦，定係一個委身嘅人？咁點解要委身呢？保羅喺經文嗰度呢度話係因為神嘅慈悲。亦即係話，保羅係以神嘅慈悲嚟勸你哋委身，所以講明咗一件事係咩啊？就係我哋今日向神委身係有一個原因嘅，而呢個原因就係神嘅慈悲。換句話嚟講，就係因為我哋經歷過神嘅慈悲，成為我哋委身嘅原因。咁神俾我哋人類最大嘅慈悲係乜嘢啊？我話俾你知道嚇。就係恩典、憐憫同埋恩典。乜嘢係憐憫同埋恩典啊？佢哋係咩分別啊？憐憫就係我哋冇得到我哋本來應得到嘅。我哋本來係罪人嚟嘅，罪人係應該被審判，受到神嘅懲罰。但係因為神嘅慈悲，耶穌為咗我哋擔當我哋嘅罪，然後佢擔當咗我哋嘅罪，而因為咁，我哋因為耶穌而免去咗神嘅懲罰，我哋就唔使得到我哋本來應該得到嘅懲罰。呢一個就係憐憫。而恩典就係我哋得到本來我哋唔配得到嘅，因為神嘅慈悲俾我哋得到我哋本來唔配得到嘅恩典。呢個恩典就係神嘅救恩。既然憐憫同埋恩典呢兩樣嘢就係神嘅慈悲，而家我哋得到咗啦。咁你話我哋係唔係應該理所當然嘅向神委身，讓神成為我哋嘅主人啊？喺16世紀嘅時候呢，巴西當時仲係一個有奴隸買賣嘅國家嚟。有一日喺城裏邊有一班人正在喺度做緊奴隸嘅買賣。有一個農場嘅主人，佢見到呢一班人做緊拍賣緊一個小奴隸。而家小奴隸佢只係一個10幾歲嘅黑人細路女嚟嘅啫。呢個農場嘅主人睇到之後，覺得呢個女仔好可憐，因為如果佢賣咗俾其他人買走嘅時候呢，佢嘅命運可能變得好凄慘。於是呢位農場嘅主人就出咗最高嘅價錢嚟買咗呢個黑人嘅細路女。佢帶咗呢個女仔返到農場嘅時候，佢就對佢呢個女仔講：佢話你就當呢度係你自己屋企得㗎啦，你可以喺度自由咁樣生活。但係呢個細路女表現得非常之順服，
呢個農場嘅主人行到邊度，佢就跟住佢去邊度。甚至乎呢個主人有時候唔小心跌咗啲嘢喺地下裏邊，呢個細路即刻撲埋去，即刻彎低身去執翻俾佢。呢個主人就同佢講話：你知唔知啊？呢個唔係我要帶你翻嚟嘅原因啊！我想你得到真正嘅自由，你唔需要再做奴隸啦。呢個細路女聽到之後，佢感動到即刻跪低喺度，對呢個農場嘅主人講咗一句説話。呢句説話我哋必須要聽到，因為呢句説話仲係我哋，其實係要我哋嚟對主耶穌講嘅。佢話：你將我救翻出嚟，係因為你付出代價，將我買贖翻嚟，所以我要將我嘅生命獻上俾你，我要跟隨你，我要服侍你，因為你係我嘅主人。呢句説話係唔係我哋每一個基督徒都應該同神講？因為神將我哋買贖翻嚟，我哋就應該向神委身。而農場嘅主人佢只係付出金錢嘅代價，而主耶穌係要付上生命嘅代價，我哋先至可以被贖回。所以我哋應該向神委身。所以保羅喺經文勸告我哋要將身體獻上，就係叫我哋要委身。而我哋今日應該點樣向神委身？我哋可以從保羅嘅身上可以睇得到。第一，我哋要有靈命成長嘅委身。我哋都知道保羅係一個偉大嘅使徒，佢係一個屬靈嘅領袖。但係保羅佢喺腓立比書3章12節，佢話我唔係已經成功咗啦，我唔係已經去到一個完全去到一個至高嘅境界。保羅話我仍然係竭力去追求緊嘅，因為咁樣或者我可以達到耶穌基督要我達到嘅標準，就係呢句經文嘅意思。連保羅話佢自己仍然都要竭力追求，咁何況你同我呢？所以無論你覺得自己嘅靈命有幾好，但係保羅仍然提醒我哋唔好自滿。我哋需要不斷有屬靈上嘅追求，去更新我哋對神嘅委身。所以我都鼓勵，好多人問，我都鼓勵每一個人喺我哋每一年嗰個時候，應該俾自己一個屬靈上嘅突破，一個目標。可能係今年讀一次聖經，成本唔係一次，係讀成本聖經一次咁或者你喺祈禱上就更加係親近神，多啲祈禱，喺好多事情屬靈嘅事情上去做一個突破。你從來可能仲未達到嘅目標，去嘗試達到。因為你咁樣做嘅時候，你係推動自己喺屬靈上嘅進步，能夠心意更新。因為如果你唔去推動自己，我話俾你知道，你哋好快已經變咗老油條，可能已經有好多基督徒係老油條，佢永遠就係停咗喺度。所以呢個好緊要。當我哋心意更新，然後我哋可以因為咁嘅情況，等我哋能夠更加委身，將身體獻上俾基督，然後成為活祭。而我哋喺保羅嘅身上亦都睇到有第二種嘅委身，就係有基督身體嘅委身。基督嘅身體係代表咩啊？大家應該知㗎啦。基督身體，以弗所書1章23節話，基督身體就係教會，所以我哋要對教會委身。咩叫做對教會委身啊？而家有好多基督徒對教會委身教會呢件事係非常之陌生嘅。有好多基督徒有一種嘅心態，就係用食快餐嘅心態嚟教會。咁係咩意思啊？食快餐有兩大好處係乜嘢啊？第一係咩啊？平咯，一個好處就係價錢平。價錢平咩意思呢？價錢平就等於喺教會唔想點樣去付出，唔想點樣去付出時間，唔想去點樣付出金錢，所以唔好叫我侍奉啊，唔好叫我奉獻啊。第二個食快餐嘅好處就係時間快啦，
所以好多人嚟到教會就快出快入，每次主日崇拜梗係會遲到嘅。然後講道開始嗰陣時咧，咁就先啱先入嚟。然後牧師講完道咧，就即刻離開。佢哋冇當教會係一個家，唔想嘥時間同其他弟兄姊妹建立關係，自己嘅私人時間跟住哇飲茶啦，我哋嗰樣啦，仲要過同喺教會嘅生活時間。呢一種係食快餐嘅心態，並唔係一種委身嘅心態。喺教會我哋通常見到有兩種人，一種叫做委身者，另外一種叫做消費者。委身者同消費者同樣都可以睇到教會嘅問題，但係佢哋都會有唔同嘅反應。一個委身者當佢睇到教會嘅問題之後，佢會覺得佢有責任去幫助解決呢個教會嘅問題，佢會想去幫助教會變得更好。呢一個係委身者嘅心態。消費者就唔同啦。消費者一睇到教會有問題，或者覺得教會唔合佢嘅心意嘅時候呢，佢就會即刻要打算離開教會。呢一個係消費者嘅心態。委身者係唔會話呢個教會都冇人關心我嘅。委身者佢反而會有諗，教會有邊個人需要我去關心呢？消費者又唔一樣啦，佢哋覺得嚟到一個地方就應該得到最好嘅服務。如果得唔到，佢哋就唔會再嚟。我哋今日需要嚟思想，我哋到底係唔係一個委身者？我哋係唔係一個委身喺基督嘅身體、委身於教會嘅人？到底點樣去委身教會呢？喺希伯來書10章25節講得非常之清楚。經文話委身嘅第一件事係要咩啊？不可停止聚會，呢個係神嘅命令嚟嘅，呢個係命令式嘅呢句説話。所以神嘅命令話：你哋不可停止聚會。我欣賞阿林生病咗幾個禮拜我一路同佢祈禱我今日祈禱神真係我真係帶佢祈禱啦咁我話我希望佢今日可以翻到嚟健康真係我今日見到林生，所以我好高興。見到林生佢真係咁大年紀，佢仲有嗰個力，真係希望佢，因為覺得聚會嘅重要，所以呢個好緊要，唔好輕看你嘅聚會，少少嘅事情就搞到你翻唔到教會。呢個係神嘅命令，我哋必須要謹記。呢度唔係話你病到死下咁，又或者你有咩屋企有咩緊急嘅事情嘅時候，你都會一定嚟參加，唔係咁嘅意思。呢度係話我哋嘅心唔好因為神以外嘅事物而對教會嘅聚會放鬆。我哋要將教會嘅聚會放喺我哋首要嘅地位，因為經文叫我哋唔好好似一個習慣咗唔停止聚會嘅人。如果你習慣咗停止聚會點樣？如果你習慣咗停止聚會嘅人，佢哋已經唔覺得聚會係必要㗎啦。佢哋唔會覺得因為停止聚會有乜嘢嘅缺乏，佢哋都唔會覺得喺屬靈上有乜嘢虧損，反而覺得佢哋習慣咗之後，會覺得唔嚟聚會其實都好舒服喎，唔使咁早起身喎。但係呢啲人就會不知不覺跌落咗喺世界裏邊，跌落咗喺撒旦嘅陷阱裏邊。跟住經文話要彼此勸勉，彼此呢兩個字係講緊一種嘅關係。意思即係一個委身教會嘅人，你同教會嘅其他嘅人會建立關係嘅，你同弟兄姊妹會有一個團契嘅關係，會互相聯繫，彼此扶持，彼此勉勵。你喺教會有冇呢一種嘅關係呢？最後經文話，既知道那日子臨近，就更當如此。一個委身教會嘅人需要清楚明白呢度講啲乜嘢。呢度話那日子，那日子即係幾時啊？那日子即係主耶穌再翻嚟嘅日子。那日子就係我哋需要同神交帳嘅日子。呢度話嗰一日就嚟到啦，我哋更加需要去委身啊！
因為當你面對神嘅時候，我相信神絕對唔會要問我哋你去過幾多間教會啊，但係神可能會問我哋，你有冇委身過我嘅教會啊？你係唔係屬於我嘅身體啊？你係唔係我嘅家嘅一部分？你同我究竟有冇關係？如果神咁問你嘅時候，你準備好點樣回應神啊？你願意向神委身，成為主耶穌嘅門徒嗎？你願意向神委身，去幫助建立佢嘅教會嗎？因為保羅喺經文裏邊講，佢話：如果你將身體獻上，全然委身，係聖潔嘅，係神所喜悅嘅。保羅跟住話俾我哋知道，喺屬靈上需要有第二樣嘅更新，就係思想嘅更新。嗱，剛才我哋講咗咁耐關於委身嘅，但係其實我哋要知道，首先我哋需要有思想嘅更新，然後我哋先至會向神委身。所以呢篇道係調翻轉嚟講，差唔多嚇。咁所以我哋思想嘅更新係非常之重要。曾經有一句説話係講話，每一個行為嘅背後都有一個思想，而呢個思想會令到我哋帶嚟一種感受，而我哋呢一種嘅感受會決定我哋嘅行為。即係話我哋嘅行為係從我哋嘅思想而嚟嘅。就好似當你睇見有一個流浪漢啊，佢坐喺呢個你前面嘅個街角嗰度，你行緊嘅時候，你馬上就會有一個諗法。如果你嘅諗法係認為呢個流浪漢係一啲吸毒嘅人，係一啲污糟邋遢嘅人，咁你立刻就會受到影響，影響到你嘅感受。你可能會覺得呢個流浪漢一定係壞人，跟住就會帶出一個結果，就係你嘅行動。你嘅行動就係要離開佢好遠嘅距離，唔想接近呢個流浪漢。但係如果你有另外一個諗法，你係認為呢個流浪漢都係嗰啲遇到一啲人生嘅不幸、遇到經濟不景嘅受害者嚟嘅，佢哋都好慘嘅。你可能立刻就覺得佢哋好可憐，好值得同情。而你就會有另外一種行動，你可能會俾啲錢佢，等佢可以買啲嘢去食。嗱，我哋可以睇到，我哋嘅行為係嚟自我哋嘅思想。如果係咁嘅話，咁我哋就要留意係有乜嘢係會支配到我哋嘅思想。而有兩樣嘢係可以支配到我哋嘅思想嘅。第一樣嘢就係世界，呢個世界嘅價值觀，呢個世界嘅文化、道德同埋呢個世界嘅潮流會影響到我哋嘅思想嘅，啱嘛？而另一樣嘢可以支配我哋嘅思想，就係神嘅真理。作為一個基督徒，我哋要知道一個好重要嘅事實，就係呢個世界本身係有一股嘅力量，會影響你，會吸引你。如果今日你冇去努力去抵抗嘅話，呢個世界就會將你從屬靈嘅道路上攞走。嗱，我哋睇下保羅佢點講，佢話俾我哋知道，佢話不要效法這世界，只要心意更新而變化。佢話唔好效法呢個世界啊！保羅透過經文提醒我哋，除非你嘅心意係被更新嘅話，如果唔係，你嘅生命就唔會改變，一切都會翻去好嗰陣時一樣。新約嘅學者 Grant Osborne 奧斯邦佢講呢句説話，佢話屬靈嘅成長顯然係從思想開始，思想係會決定我哋個人嘅屬靈方向同埋目的地。即係話基督徒嘅言行舉止係在於佢嘅思想，係屬世界啊定係屬神嘅？思想係會決定一個基督徒嘅生活係得勝啊定係失敗。因為點解？因為我哋喺我哋嘅思想裏邊，嗰個老我同埋新人呢兩個本質都係存在喺我哋裏邊。
我哋透過思想嚟決定我哋表現出嚟嘅係新人嘅聖潔啦，定係老我嘅罪惡。而保羅話得勝嘅唯一方法就係心意更新。咁因為我哋可以能夠心意更新，可以幫我哋能夠承受到嚟自世界同人誘惑所帶嚟嘅壓力。而保羅提醒我哋話唔好效法呢個世界。呢隻係咩嚟㗎？變色龍。睇就知嚇，呢隻係變色龍嚇。保羅嘅意思係叫我哋唔好做一條變色龍。變色龍係好特別嘅動物嚟嘅，因為佢去到唔同嘅環境嘅時候咧，佢都可以因為周圍嘅環境而去改變佢自己身上嘅顏色，所以佢叫變色龍啦。而佢改變嘅顏色，以致到佢能夠喺佢嘅環境中佔盡優勢，敵人未必睇到佢，而佢所要捕捉嘅獵物亦都睇唔到佢。以至到佢可以慢慢喺度等機會，當佢嘅獵物出現嘅時候，佢就可以用佢條脷有時速70里嘅速度，一聲將佢嘅獵物捕捉，然後吞食。保羅話唔好好似變色龍咁樣去周圍改變，為咗追求環境嚟改變自己嘅顏色，唔好效法呢一個世界。保羅話唔好俾呢個社會嘅潮流、文化、道德標準同埋一切違背神嘅行為嚟沾染到你啊！等你從一個屬靈嘅思想轉成為一個屬世嘅思想，好緊要啊！你嘅手機好緊要啊，可以將你啲思想搞到亂晒大龍啊！因為所講嘅嘢，有時候你唔知真定假。你就會盲目咁樣去接受咗，所以我哋睇手機、睇 TikTok 又好，你睇任何嘅小紅書又好，呢啲好緊要，因為我哋唔想從一個屬世嘅思想變成為一個，唔想從一個屬靈嘅思想變成一個屬世嘅思想，而你嘅心意需要更新變化，咁你先至唔會效法呢個世界。經文呢度所講到嘅變化，喺嘅原文嘅意思係指變形，係一個意思係一個外表嘅改變。聖經話有一日我哋會改變嘅，而且係從內到外嚟改變。而每一個基督徒都會有呢一個同樣嘅體驗。聖經話當我哋上到天堂見主耶穌嘅時候，我哋嘅外表同埋屬性會全然改變，變得好似主耶穌一樣。你哋信唔信啊？聖經有講嘅。你哋信唔信？將來有一日，當我哋企喺神嘅寶座前嘅時候，哇！嗰啲旁邊嘅天使即刻喺度彼此讚歎話：哇！佢哋呢班人真係好似主耶穌啊！你哋信唔信？我哋將來會好似主耶穌啊？你哋要信，因為呢個係神俾我哋嘅應許。但係為咗避免俾世界影響到我哋將來能夠有主嘅外貌同埋屬性嘅時候，我哋要確保我哋內在嘅心意能夠更新而變化。咁呢個更新而變化係點樣發生喺我哋嘅生命裏邊嘅呢？首先有一件好重要嘅事，我哋必須要知道，就係心意更新變化係絕對需要有兩樣嘢，而呢兩樣嘢就係神嘅話語同埋聖靈。神嘅話語同聖靈佢哋密切喺度合作，特別係聖靈啊！喺上一堂我哋知道，除咗佢幫助人嘅重生以外，聖經就話我要藉住聖靈嘅工作，我哋嘅心意先至能夠更新。我哋可以睇到聖靈係心意更新不可缺乏嘅缺少嘅因素。我哋藉住聽道同埋讀經，我哋可以吸收到神嘅話語。我希望你可以啦嚇。然後聖靈就使用我哋所吸收嘅話語，
跟住落嚟就好似我哋喺屋企吸塵咁樣，吸走我哋生命中嘅雜質，然後我哋再撒啲嗰啲咩啊清新嘅粉，即係加上啲更新嘅元素喺我哋嘅生命裏邊，然後我哋裏邊就開始逐漸新陳代謝，將舊生命去淘汰。聖靈同神嘅話語係攜手合作，去更新我哋嘅思想，去改變我哋嘅生活方式。從外面，當你注意聖經所講嘅嘢，神嘅話語就開始注入喺你嘅生命當中，去更新同埋改變你。所以冇咗神嘅話語係唔可能更新你嘅生命。所以如果你哋嗰啲唔睇聖經嘅、唔讀聖經嘅時候，對唔住，你好難去改變你嘅生命。所以神嘅話語係好重要。而喺裏邊，如果你吸收咗神嘅話語，但係你冇預備到你嘅心嚟領受嘅時候，即係聖靈仲未能夠喺你嘅心裏邊鬆土嘅，等你願意接受聖經話語嘅種子，咁樣亦都唔會發生任何嘅關係。但係你記唔記得我哋喺第一堂嗰陣時候講到曾經提及過有一樣嘢我哋要做嘅係咩啊？我哋仲要同聖靈配搭，咁樣先就能夠可以領受到聖靈工作嘅果效。所以我哋嘅配搭就係我哋必須要順服聖靈。當我哋順服聖靈，願意順服聖靈嘅時候，心意更新嘅工作就會透過聖靈同神嘅話語持續咁喺我哋嘅生命中進行。然後弟兄姊妹啊，生命更新係神嘅作為，我哋就會漸漸咁樣好似脫胎換骨咁樣，被變成一個完全嘅新人。咁心意更新會帶嚟咩結果呢？當心意更新之後，我哋除咗唔會再去效法呢個世界以外，第一個心意更新會帶嚟嘅結果就係我哋會清楚神嘅旨意。我哋要有心意更新，先至能夠以主耶穌嘅思維去思考、去睇、去望、去思、然後我哋再去睇到呢件事。因為我哋以耶穌嘅眼光，以天上嘅眼光嚟睇地上嘅事情。因為咁，我哋就能夠清楚明白神嘅旨意。當我哋願意俾神透過佢嘅話語同埋聖靈喺我哋嘅生命中動工嘅時候，我哋就會喺不知不覺嘅當中開始明白神喺我哋生命中嘅計劃。而第二個結果就係你會活出神嘅旨意。保羅喺第二節經文最後嘅時候，佢話咩啊？佢話叫你們察驗為何神嘅善良、純全、可喜悅嘅旨意。經文叫我哋去察驗，即係去證明。點樣證明法啊？就係叫你去採取行動。你跟住神所叫你去做嘅，遵行佢嘅話語，然後神會透過聖靈一路咁改變你，你就開始發覺你每日都係行喺神嘅旨意當中。最後你證明到你所做嘅真係神嘅旨意嚟，因為神嘅旨意係最令人興奮、最令人激動，亦都係最令人享受嘅一種嘅生活模式。保羅話我哋係可以能夠明白、活出，而且熱愛神嘅旨意。當我哋跟住神嘅話語去做嘅時候，我哋嘅經歷係會證實到，好似經文所講嘅，神嘅旨意係美好、完全同埋蒙神悅納嘅。今日嘅信息話俾我哋知道，唯有藉住聖靈嘅更新，我哋先至能夠察驗、遵行同埋享受神嘅旨意，而逐漸離開我哋嘅舊生命。最後，
嗱，有兩個字喺我講道嘅時候咧，時常都會提起嘅。而喺我門徒訓練裏邊咧，我哋都成日係提過嘅。咩字咧？呢兩個字就係悔改。悔改嘅意思其實就係改變心意。咁你可能會問：當我接受主耶穌嘅時候，唔係需要悔改咩？冇錯。當有一日你仍然喺罪惡嘅路上行走緊嘅時候，啱啱有人嚟同你傳福音，你為自己嘅罪去悔改，你為自己過去所做嘅悔改。聖經話，當一個人悔改嘅時候，就係要離開佢原來嘅道路，然後就好似轉咗個 U-turn 咁樣轉向去行正確嘅道路。其實悔改就係心意更新而改變，就係連方向都一齊嘅跟住改變。弟兄姊妹，有啲人可能同自己講話：算啦，我放棄啦，要我改變係冇可能嘅。但係其實改變係絕對有可能，因為我哋所信靠嘅神，佢係嗰一位改變生命嘅神，係咪？而佢係願意改變你嘅生命。問題只係在於你願唔願意真心，你願唔願意順服。如果你願意嘅話，剩低落嚟嘅事情你就交俾佢，因為我哋嘅神係願意改變你。求主施恩典，求主賜力量，等我哋每一日都能夠沉澱喺耶穌基督裏邊，沉澱喺佢嘅話語裏邊，沉澱喺聖靈裏邊。而我哋就好似隻蝴蝶咁，每日去領受聖靈喺我哋生命中嘅工作。而我哋心意要不斷嘅被更新，等我哋能夠轉化成為一個新造嘅。我哋一齊祈禱。天父，我哋感謝你，感謝你喺我哋當中嘅工作，感謝你喺當中等我哋能夠將我嘅心敞開，去更加明白聖靈喺我哋嘅生命中嘅重要性。求主保守，求主亦都透過呢啲經文或者甚至乎呢三堂嘅講道裏邊，等我哋可以用一個全新嘅意念或全新嘅睇法，點樣去跟隨主你，點樣同主去同行，點樣同聖靈嘅配搭。求主喺當中裏邊，最緊要俾我哋感覺到我哋同你嘅關係更加親近，因為你時時與我哋同在，你就住喺我哋嘅心裏邊。求主繼續帶領，繼續保守，俾我哋跟隨你嘅腳步，更加得力，更加有力量。我哋感謝你，奉主耶穌基督名求，阿門。